Hey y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H4 Hayden 啦，我又翻嚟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咧我就有同埋我個 friend 一齊啦，呢個就係我個 friend，我係 Hugo 啊佢都好似有個 channel 喎，你個 channel 叫咩名啊？ ，H4 Hugo，有冇片啊？所以唔知呢個 channel 做乜嘢？到時會更新嘅。咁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係咩啊 Hugo？屯門公園啊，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天水輕鐵站㗎啦，咁我哋而家盡快上車先。咁我哋去到屯門公園就再影啦，因為我哋陣間會去嗰個排場館。一陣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個屯門公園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喺入面㗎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啱啱開頭嗰度咧係冇乜嘢影嘅，而且嗰度係咯，因為嗰度實在太悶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即係飛咗入嚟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嗱，你大家見到呢度幾靚，係唔係幾靚？係好清新，跟住有啲呢個叫咩料啊？呢個鵪鶉，冇問法，呢個唔識讀啦。跟住我哋啱啱見到嗰個涼亭，我哋而家去翻個涼亭先。跟住咧呢個叔叔話咧呢度可以俾我哋寫嘢，我哋睇下陣間先。跟住我哋而家去翻個涼亭嗰度睇下先到。啱叫哇，見到啊？嗰度有人個水上賽車，你睇一睇下。哇，啲水花好大，唔知見唔見到？我哋而家去翻嗰條嗰度涼亭，拱橋係咪？咁樣望下我 cam 啊！我哋啱啱呢度咧見到嗰啲雀仔，嗱，見到呢個唔知叫咩雀咧？呢個咩雀啊？係咯，呢個咩雀啊？呢個咩雀知唔知道？唔知道唔知道，唔知道，哥哥話聽。好，叫夜鷺。係咪就係嗰度嗰個啊？啊？係咪嗰度有寫㗎？有蛇？對面寫嗰個係咩嚟？邊度啊？嗰個假雀仔嗰個。哦，嗰啲有嗰假雀有好多有名㗎，哦。有塊有名度㗎。即係呢隻嘢就叫夜鷺。係啦。哦，觀眾，原來呢隻嘢叫做夜鷺。耶路撒冷。哇！唔係呢隻，俾人。哇！小心啲啊，夜鷺。單地。哇，企唔穩啊！真係呢度真係。有分別兩嘢，邊有咩分別？嚇？我覺得嗰隻係多啲毛咯。啲乸。顏色唔一樣。邊隻係公，邊隻係乸？個毛色靚嘅就老公咯。即係呢隻。係啦。呢隻係公。啲毛色咧好似麻雀咁色咧，嗰隻係乸嚟㗎。哦，原來呢隻係公，係啦。跟住嗰隻係乸。係啦。係啦，即係啲公嘅毛靚啲嘅。留意啊！佢哋會唔會咬人啊？唔會咬人，我純粹有時候即係成日餵成日咪純晒喺度。係咪得呢度有啊？啲啊喺屋企。點啊？呢度有個快餐亭，我喺俾人哋喺度唞。其實呢度都好多雀仔，可能因為環境好新鮮呢度。哇！我第一次嚟都見到呢啲，有雪條喎，食唔食啊？陣間先，行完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嗰個寫毛筆。你揸 cam 穩唔穩陣啊？X4 Hugo。好穩㗎。好穩啊嘛！你要影到我，你望住呢個鏡頭啊！你真係要影到我。哦，我哋加翻一先。加穩啲，係最好睇啲啦。你要望到影清楚。而家係 H4 Hugo 揸機啦！我哋試下呢個毛筆先。教佢先啦，我隔離影下先，影下個希頓先。我影相先，我揸 cam 先。即係睇到叔叔影先啊！叔叔，喂，叔叔射先。我係同係司徒嚟嘅，我服務大家嘅。邊個師傅啊？我係司徒啦，嗰個師傅呢個咧，呢個阿茂師傅啊，係啦，好犀利㗎，佢哋寫字好
萬師傅啊，萬師傅。萬嘅係。咁我而家試下寫一次先。寫一次啊！喺隔離嗰個地寫清楚，係呢個灰色哇！有流水喎。你寫喺個格仔入邊唔得咩？唔得。哇！呢個咩字嚟㗎？倒字。到俾我試下寫自己個字。到此一遊。係咯，出界喎你。合唔合方啊，老師？嗱，我教你先嗱，你過嚟一過嚟啊！嗱，呢啲咩嚟㗎？嗱，你攞筆咁樣攞。哇，好靚喎！係啦，嗱，你點3/1，停咗佢，平方，都唔好咁個方我跌嘅喎。嗱，平方，嗱，照咁嘅好簡單嘅。嗱，呢個格咧就咁樣企嘅。嗱，你企得啱同埋攞筆攞得啱咧，個筆嘴一掂到中間嘅啱啱好嘅，係嘛？係嘛？係。嗱，我寫個背影貼俾你睇下，我唔知識唔識啊？我學咗10幾日嘅呢個。10幾日。係啊，睇下呢個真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嗱，就咁啦。哇！嗱，輪到你。喂，輪到你。 OK，到我。喂，老師過嚟。哇！你睇幾靚永字喎。到我啦。好玩㗎。呢個係學1分鐘嘅成果。我哋呢度就係咁㗎啦，大人細佬。哇！靚到飛起啊！都影我字啦。喂，你第一次寫喎，講笑，你唔好平喎，平咧個水污糟嘅，即整到人會病㗎，你明唔明啊100，哦100膠喎，勁喎！嗱，呢個咧鼓勵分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加分，好靚啊！你因為你第一次寫嘛，好，而家到 Explore Hugo。我睇到1分鐘。係啊，OK 嘅。你寫個永字。哇！都咁特別嘅。呢個係佢寫嘅永字，唔得？都 OK 喎。 OK 啦，我心目中好高分㗎啦，已經知唔知啊？因為你係第一次寫嘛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已經體驗到呢度嘅就地寫嘅毛筆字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咯，再行下先。過嚟啊！好，拜拜。咁我哋而家再行下先，但係呢度好似冇乜嘢影啊，都係一啲花草樹木。咁我哋陣間到我哋今日嘅目標爬蟲館先再影啦。拜拜，再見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已經到咗爬蟲館啦。大家睇下個標誌啦。今日就係要嚟嘅目的啦。入面我哋嘅目的，哇，能飛啊！哇，可唔可以唔好對嗰啲廢話啊，同學？呢個係個乜鬼啊？哇，藍石龍子啊！咁都要蛇啊？蛇啊？上面都有蛇。嚟㗎。係好嚟咩？有蛇。咩？呢個都係蛇喎，呢個都係蛇。粟米蛇。繼續行。威喎。得遮住啦。好大嘅一個烏龜。白鼻蛇。哇！呢度仲有咩啊？呢個仲有。呢個係咪都係烏龜啊？咦？咩都冇嘅。好似都係咩？哎有啊！有個龜頭突出嚟。好得意啊！烏龜，嗰種啲蛇係絕配啊！配合嗰啲蛇。睇下呢個先，呢個係蜥蜴，呢個係蜥蜴，又係細龍子喎呢個。呢個係冇嘢。喺嗰度啊！
我又揾到啦，呢度有個蜥蜴仔咧。呢度咧，成日定嘅蜥蜴。哇，出嚟咯！呢個咧，喂，哇！哇，呢個青龍我個 face 屋企都有養呢啲啊。呢度真係好似呢度，佢哋中意匿埋啲地方，叫我哋揾出嚟。海龜龜，好細喎呢個，係大海龜，海龜。呢個有水喎呢個，出邊咧？咁我哋繼續行啦。我哋行翻嗰邊啦。好涼爽啊呢度。前面嗰度仲有，我哋啱啱都會呢度，好大潮喎呢啲都，係嘛？係。哇！呢個係咪真係真嘅？我覺得嗰個尾巴幾長，烏龜，見到個尾巴好長，呢個尾巴超長。個蜥蜴同烏龜住埋一齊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原來呢個係個蜥蜴同埋個烏龜住埋一齊。係喎，係喎，喂，見唔到啲？呢個都係，哇！呢個好似細鱷魚咁好長，係烏龜。我哋去戶外先。哇！哇！烏咩嚟㗎？呢度下面我見到烏龜咯，呢個應該係一個大嘅生態圈啊！哇，呢度，哇，嚇死人，好肥。其實我有問題啫，佢哋唔會同啲烏龜互相殘殺咩？請問？好，呢度已經係出口嚟㗎。咁爬蟲館，呢度仲有一個，呢個就真係唔知咩嘅。邊啊？嗰個。喂，係佢哋同嗰個背景一模一樣喎。喂，其實呢段片咧，變色龍。不如你嚟試下，係睇下呢段片入面點樣去揾出呢啲動物。係咯。我覺得一個幾有挑戰性嘅嘢嚟嘅。咁呢度已經出口啦。咁我哋今段片咧，屯門公園，我哋最主要嘅就係呢個爬蟲館啦。咁我哋咧呢段片今日呢期嘅中一學生日常生活 vlog EP02咧，就差唔多完啦，但係我哋陣間會去公園，可能陣間仲有啲鏡頭啦，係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嚟嘅目的，就係呢個爬蟲館啦。好，咁我哋如果陣間我哋去公園，就陣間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各位，我又翻嚟啦。咁咧，呢個公園啦。係啊，呢個我覺得呢個地方好值得帶啲小朋友嚟玩下，即係可以又可以，即係屯門公園呢個地方咧。又可以認識到呢啲爬蟲館入面嗰啲嘢啦，跟住又可以解住啦、洗髮水啦。但係你哋一定要過嚟玩，一定要戴泳衣，如果唔係咧好麻煩。我而家要影全程嘅公園俾大家睇，其實係真係呢個公園係幾大，我覺得。不過有個雪蘭床，唔知你見唔見到？好奇嗰啲雪嗰度。我一跳下。好笑啊！呢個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好高嘅上滑梯啦，呢度一齊走呢度上去就唔影啦。跟住前面有個千秋，其實呢個公園真係幾大，好清新同埋啲空氣。玩完呢個濕水，濕完水過嚟玩呢個，要話事啊！一流啦！千秋，個個都係個千秋，不過有個大千秋，我上次喺度排隊排咗好耐，今日少啲人嚟，冇乜人。所以建議你哋係可以放假嚟下，係幾好嘅呢個成個屯門公園流程，就係一入嚟去完爬蟲館就嚟呢度玩，
半日都可以喺呢度逗留。我做沙池喎，放沙池嚇，沙池呢度有，咁我就唔落啦，因為我最咗密。係啊，喂，你企上去，我幫你影張相，企上去。你企過嚟呢度啦，真嘅山。企過嚟呢度啊，企過嚟呢度，擰轉身，影你背面。跟住呢度係咯，呢個公園真係好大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同佢都要喺度放鬆下。咁今期嘅呢段片就真係要結束啦。雖然啱啱係咯，因為我哋最尾都嚟咗呢個公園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 subscribe and like my channel，拜拜。